以企合兩步都得，係啦。先喺中間嘅攝影機，中間嘅朋友。跟住咧慢慢望向你嘅左邊，望向你嘅左邊。係啦，跟住到右邊。好，跟住梗係要再拎埋你嘅個人專輯。好，先係中間嘅相機。好啦，跟住手邊。跟住右邊，好，跟住可以高高地。可以嗱，頭先咧你都講咗好多㗎啦，即係我都呢度有啲嘢問，就睇下你會唔會有其他嘅答案出嚟。好啊，係啦。咁嗰個簡單講嘅概念，你頭先已經講咗嚟啦。但係呢個概念係幾時產生嘅？係其實係真係有一次同 designer 即係食飯啊 Jerry， 跟住之後仲有小朋咁啱嚟咁樣講，跟住之後我哋有食飯咁之後就話我今年嘅最尾嗰首歌咧，好想揾小朋去寫幾次，跟住之後呢個全嘅歌感受，跟住我哋就喺度傾下，我想呢啲歌就係其實係可能係愛情啦，可能係成長啦，大人之後嘅成長啦，跟住可能喺自己生活嘅愛好啦，跟住自己嘅跟住有啲愛情嘅以前嘅片段喺個腦海度飛嚟飛去，跟住遇到新嘅伴侶咁去講出嚟，就跟住説出來。跟住之後我就諗點樣可以將一啲嘢去串連做一個 album。跟住我哋同埋就話近排咧小黑嗰隻金計嗰隻碗咧擺喺 Jerry 嗰個 design， 即係 Jerry designer 嗰個party room 嗰度未攞走喎，跟住佢出去揾咗我，我先即刻叮咗一下就佢幾款，因為我問佢因為我未試過啊，跟住中譬如話係將一隻爛嘅報紙，跟住可以攞翻嚟全身整完佢之後有條金色嘅裂縫之後咧，賦予咗佢一個設計，都幾好嘅。咁就嗰一刻喺個腦海度就彈咗呢個通講，我咁啱上年嘅第一隻歐龍啊，我用嘅主題係好日本嘅文化，跟住之後佢今次我就好想用埋東京嘅元素，跟住都係上一隻就係買人同我鋪衫嘅時候，即係你嘅靈感都係嚟自於你真係好細膩咁樣體驗你嘅生活，所以你先至可以有咁精彩嘅作品。喂，俾啲掌聲啊！張，哇，好型啊！型到咧黑膠都唱片呢個感覺都係好早已經諗住係黑膠嘅。其實咧，我概念咧每年都想出一隻 album 嘅，咁所以今次但係咧，佢上一次就已經兩三年前，跟住今次咧呢個黑膠碟裏面咧，其實仲有一首嘅，係啦，係叫做《夜空的呼喚》。喺我演唱會嘅時候，我都冇唱過嗰隻歌。呢首歌就係其實咧係報咗2年，即係我由 New Children 嗰年嘅歌開始，我就好想做嘅就係全銀係啦，跟住之後去到今次終於演唱會前，
係咁講終於錄製到，咁成首歌裏面咧係會有得人聲嘅，跟住之後啲配樂啊，全部都係我啦 ，Justin 我啦，同埋阿 Moon 聽去做，我覺得要俾掌聲自己咯。係啊，全場聽唔係好多人做過㗎。係啊，但係呢一個組合係非常之特別啦。即係點樣會有呢個概念係想傳承兩隻歌，同埋係揾呢個揾手嘅合作？因為阿 Justin 係我做聲意嘅時候同佢合作過，跟住佢編和音係非常之厲害，咁所以我今次想做一隻兄弟歌，我即刻就諗。咁而佢2年前就已經寫咗俾我，而小黑我2年前俾佢聽過之後咧，其實佢寫咗嗰個 Tommy 叫逆風的呼喚，咁裏面嘅內容咧，唔知點解咁啱又好啱我上個演唱會用，即係好多嘢都通咗擺喺嗰個位，之後好收藏到自己梳理到自己唔同嘅情緒。講一隻歌又講翻大少少，講翻成個中心。嗱，聽住個概念咧就係當你超然展開，光變從入嘅概念。呢一個係比喻緊啲乜嘢嘅咧？即係呢個一有任何一條符就係幫手嘅，係邊一次啟發啦？定係一直個理念都喺個成分？其實我覺得係觀點同埋角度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好客觀咁去講啲事實，因為有好多人經歷緊一啲唔開心嘅事情，跟住令到自己可能反碎。但係如果你喺另一個角度去睇，你將啲碎片去重整，好似今次呢個金繼咁樣去修補，其實佢係一個生命，即係以生命去點講？去分開自己嘅覺得，所以我覺得，因為我比較樂觀，我去試呢啲碎片為幫自己今時今日行到呢個 moment 嘅嗰個力量，即係又或者塑造而家嘅自己嗰種嘅經歷，咁所以我都幾珍惜每一個經歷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嗰啲係代表住你可以望到情深咁。我即係俾到好多力量你啦，而你嘅歌曲其實都幫到在場好多嘅浪粉有力量一路灌佢到而家㗎。講到呢度有冇啲即係未來嘅計劃可以透露下？未來嘅拍拖演唱會。2026可唔可以有少少，你係再講得嘅，把聲嗰度望住你，你望一望佢先。今次我哋轉咗少少嘢，即係我即係大家熟悉我咧，我就唔會照埋專業嘅，即係我有好多歌我都會改咗啦。如果演唱會名都係由個 P 字嘅 shape 去到 the shape， 即係音型變咗做 B 字。所以今次我哋可能喺個舞台設計啦，跟住喺啲歌單上面咧都會有少少變化。咁就係啦，入過場嘅你哋啦，都一定會好實感。咁就真係要期待啦，5月啦，記得啦。好，我再期待咧，再開咧個 shape 咧可以變 shape 啦。全日都係會講得出，但係講到識咧，而家要睇下要問咧係識咩？因為我哋即將進入第一個嘅互動環節啦，同阿張力一齊台上玩遊戲嘅機會嚟啦。咁咧第一個遊戲咧叫大人唱歌，係要唱歌嘅，係要唱歌嘅啦。阿張唱，我唱，佢哋唱，所以一早講咗。你係要熟悉阿 Jer 嘅歌曲，準確接歌詞，即係自問阿 Jer 嘅歌曲點樣我識唱嘅你就舉手。黃雨啊！嗱，我見到手咧一隻係真係雙舉嘅，你有學到你冇放低過係嘛？聽呢啲喎，係啦，係你啦，因為係你係唯一一個自信係冇放低過嘅，一定要。
係啊，但係就係有我跟住係啦，咁我